大家好，又係我 Audrey。OK，今集咧我哋就要講下我哋同修寫翻嚟嘅 feedback。OK，就講下佢哋響抽身遇到嘅問題。OK Alright，咁第一個同修咧就寫嚟咧，咁佢就話佢成日咧都唔記得抽身，就往往咧入咗個古仔啦，過咗啦之後啦，係先發覺自己咧係嬲咗嘅，跟住係大聲咗、面黑咗嘅。咁我覺得其實如果你係新學嘅話咧，beginner 咧咁係 OK 嘅，係自然嘅，係啱嘅 ，because 我哋係冇咁快可以捉到自己嘅情緒嘅，before 佢發生。So 最緊要，我哋要過咗之後，第一我哋要去認，我哋係曾經嬲咗嘅，或者係曾經面黑咗或者係大聲咗，或者係好甘願你要認就得，呢個最重要，記得認知感係最重要嘅。OK， 其實如果你係一個 beginner 新初學，咁我覺得 sometimes 我哋唔可以俾自己太多嘅expectation，OK， 太多嘅期望that 我哋可以stop 我哋嘅情緒唔係嬲親因為而家我哋要學嘅嘢唔係唔愛嬲親冇情緒 ，OK， 我哋新學要去學嗰個技巧。OK， 我哋要點樣去捉個心翻嚟，跟住去 check 係嬲係咩情緒，跟住去認 ，OK 去 admit 呢個就係我哋要學嘅嘢，我哋唔係要冇情緒 ，OK，let's say example 啦，你喺 office，OK， 你同同事有拗撬 ，OK， 你 after that finish 咗，你翻去坐位咁，你就諗，你仲諗緊嗰個事情。好嬲，其實你係嬲緊嘅，但你唔知道咁你就抽身咯，一抽係我仲好滾咯，所以你知道你 admit 咗咁你就 OK 噶啦。咁呢樣嘢係好快嘅，係nano second嘅啫，係1-2秒嘅事。所以你喺 office 你一嬲你翻嚟，我嬲咗 ，OK 認咗，就咁一直 repeatedly 咁樣做，呢個就係我哋要學skill，OK？ 如果你講愛冇情緒係唔可以嘅，因為你未學到呢個 skill， 你係唔可以去到冇情緒。其實冇情緒你要學咧，係你要夾埋 understanding， 你先真係可以冇情緒。OK， 冇情緒係一個 effect 嚟嘅，你係學唔到嘅，你係要夾埋 understanding 同埋另外一個 skill。你先學到冇情緒 ，OK？which 另外一個 skill， 我哋下一個法輪，我哋先開始學 ，OK 所以記得我哋唔係愛冇情緒，呢個係我哋嘅 objective 啫。But 我哋而家要學嘅係個 skill， 拉翻嚟認，咁樣嘅啫。OK Alright，OK， 咁如果呢先你講，哎呀，我嬲咗成日。我都唔記得抽或者係我其實係有唔甘願3-4日我都唔知道After that 我先 find out， 原來我係嬲咗咁耐咁如果呢些你係有咁樣嘅 experience 咧，我覺得需要靜坐 OK， 唔好 misunderstand 我呢個靜坐係嗰種好 serious 嘅 meditation 或者係好深入嘅靜坐，唔係 ，OK， 唔係坐1-2個鐘好耐嗰啲，唔係嗰種，亦都唔需要去好concentrate入到去好深入到去咩 abdomen 我 feel 個肚，或者係 feel 嗰個鼻哥嗰啲 air 嗰啲，唔需要嘅，唔需要，呢個唔係我哋要學嘅清靜地，我哋唔係愛學呢樣，我哋要學嘅係抽身嘅 skill，OK？ 點樣去抽嚟？因為你成日唔記得嘛，
啱冇？你唔記得你入咗去嗰個古仔，入晒去食呢個世界生活上嘅嘢，所以而家我要掹你上嚟啊，要學呢樣嘢。OK， 我哋要學，咁要點樣學咧？就要每日俾自己10到20分鐘。OK， 咁坐喺自己嘅房間咯，靜靜揾一間房靜靜嘅。OK， 咁你坐喺嗰張凳 ，OK， 駁個凳啦。OK， 跟住你坐一個好好嘅 posture 啦，係咪直直咁樣咯？唔愛嗰種唔需要啲老得晒屈嚟屈去都唔需要啦。如果你唔得嘅都冇所謂嘅，一張凳坐好好，坐直直。OK， 一個 posture 舒服㗎啦，跟住啱得你唔好喐做咗個 posture 就唔好喐。OK， 跟住你就 concentrate 咁眼 concentrate 喺你嘅呼吸inhale exhale 喺嗰個 breathing 個 breathing 又唔需要講好集中嘅你 just overall 成個 breathing 出入咁樣嘅啫唔需要好仔細。OK， 記得我哋唔係愛學清靜我哋要學嗰個 skill。Then after that 個 skill 邊度嚟咧？就係你嘅 mind 走啦你嘅 mind 一去咗定經啦，跟住咧你就拉佢翻嚟捉佢翻嚟去 anchor 記得冇我哋講嘅 anchor 去喺你嘅心，喺你嘅呼吸跟住佢又走噶啦，好快噶，唔知1-2秒佢就走噶啦，跟住你又拉佢翻嚟repeat 咁樣做repeat 我哋 capture 我哋嘅 mind， 記得冇我哋係講 capture 個 mind， 攝心攝捉佢翻嚟即係喺你嘅呼吸嗰度sometimes 咧我哋會太舒服所以會瞓着咗。OK， 佢瞓咗覺如果你係可以拉你自己醒越冚字眼醒咁你仲犀利我學抽身就係響瞓覺嗰度學翻嚟，因為你好 deluded 嘅，你瞓咗覺你好痴迷嘅。OK， 你好痴迷 and yet 你可以咁樣拉你上嚟咪哇！你嘅 effort 好緊要，你嘅精進好緊要，你嘅 effort 好緊要，你嘅點講你用嘅意志力好緊要你掹起上嚟，so 我覺得你仲犀利。如果你係可以喺個瞓覺度拉你自己上嚟 ，OK， 如果係咁樣咧，你嘅抽身地啲抽身咧就會好 skillful 啦 ，OK， 會好白拉 ，OK，alright，OK， 咁你睇下，每一次你嘅 mind 一入咗去個古仔或者你係定經又好，你瞓咗覺又好啦 ，OK， 你入咗個古仔。其實係你嘅 mind 嘅鍾意做嘅嘢 ，that means 你嘅 mind 嘅傾向，你嘅意識嘅傾向去咗嗰度 ，OK， 你嘅 tendency 去咗嗰度，因為你嘅 habit 你嘅習性成日去嗰度嘛，咁你一得閒冇嘢嘅話，你嘅 mind 就好自然去嗰度。但你一去嗰度嘅時候，咁你咪拉翻嚟咯，啱冇？所以呢個 action 你拉翻嚟，其實你係第一，你係放低呢樣嘢，你拉翻嚟 ，OK？ 你係做緊2個 action， 一你係放低，跟住你 detach， 你明我講咩話 ？means 你係唔愛着唔愛執着，因為你好着噶嘛，我哋嘅痴迷嘛，我哋嘅心一走噶嘛，所以我哋着住嗰樣嘢，所以我哋一拉，我哋係 actually 放低，唔愛執着 ，OK？唔愛厭住金師傅成日講唔愛厭住，咁其實呢樣嘢咧係一個好好嘅 discipline， 好好嘅練習同放低同埋唔愛執着，放低冇 detach， 放低 detach， 放低 detach， 我同你講，你日子耐咗，你話你會唔會醒？跟住你就會好容易放低 something，and then 你翻嚟。放低 something， 你翻嚟，所以你好容易放低 something 嘅，你嘅個 skill 學得好，and then 夾埋 with understanding 哇！我包你即刻醒，啱冇？係嘛？因為你好容易咗嘛，你扮拉咗嘛
你一樣嘢，你一 understand， 哇！你話你快唔快放，你都唔需要好大嘅 effort to 拉啊！你一明白，你一放翻嚟，哇！真係嘅，你真係可以出世間嘅。如果你真係學好呢個 skill， OK 啊，但你愛好勤力，你愛好有determination， 你愛好有恒心 ，OK 去做，日日做，咁你就意志吧 ，OK 啊 ，all right， 咁 OK， 咁咧我哋而家去下第二個同修寫嘅問題 ，OK， 咁呢個咧就講佢咧心就好散，個心咧就係鍾意速變嘅世界 ，OK， 心好野性。就唔中意 discipline，OK， 跟住咧佢嘅態度咧成日都好懶啦，冇urgency啦，就urgency冇唔緊張啦，跟住成日都besok lusa啦，聽日又再聽日啦，聽日先 discipline 啦，今日去玩先啦咁樣，咁咧但係咧個心咧就好點講，即係講知道應該要做。咧又提唔起勁喎，成日都陣間先啦，陣間先啦，一日拖一日咁樣，咁有時咧佢都會 feel 到好 guilty 啊！咁如果係咁咧，最緊要問自己咯，有冇真心去修行去修心啊，去修行啊，最緊要真心啊！如果你真係冇真心去做一樣嘢咧，咁你就唔會下功夫噶啦，你唔會去put effort 落去嘅，所以咁就咩都唔使做最緊要我哋要有真心去做你有真心，你有 interest 你有 interest 咧，你有興趣咧，咁你就會去好快咁做 ，OK 咁我哋不如研究下啦，點解呢個人係冇真心咧？我覺得係因為佢係冇睇到苦啦 ，OK，whether 佢係冇苦或佢冇去睇苦呢個仲係一個問題。跟住仲有兩個苦喺前面嘅，就係病同死亡啦 ，OK。咁有啲人話：我仲後生，呢啲嘢仲未到我。咁病同死亡咧係可以一下就嚟啦 ，OK， 唔需要老病死 ，OK。Even 你講body OK 啦，我俾到你老病啦但係咧心理病唔一定係老人家後生中年都已經係有心理病如果入到心理病咧就好慘好艱難。So if 如果你有病，你先去做all this 修行修心或者去研究佛法咁你就好艱難咧，因為嗰陣時你係去到一個冇辦法嘅情形之下去做呢樣嘢咧，你就會做得好唔甘願。唔好講去做去接受呢個病或者係死亡咧，你都好艱難你只會係問 why me，你係冇可能去修心嘅 ，OK，所以我哋而家一定要去明白 why not me 我哋要去研究 why not me 所以我哋一定要做 before things happen，OK，跟住可能有人講嘅喎，咁可能我冇病咧，我心臟病一下死咗咧，咪冇苦咯，最弊咧死嗰個係你嘅 body 啫，就唔係你嘅意識，你嘅 mind 係唔會死，到時你就會嚇一驚噶啦，因為你係冇 prepare yourself，冇做準備 ，OK， 做準備唔係嗰種賣山地寫 will 寫遺囑嗰啲準備之冇。準備係心理上嘅準備 ，OK？ 心理上準備要點你需要好多時間去明白呢樣嘢
OK， 死亡係乜嘢？病係乜嘢？你嘅心係啲乜嘢？咁你需要去到一個接受嘅境界，你先可以有嗰個 prepare。咁你臨面病痛死亡你就比較自在啲，你唔會咁驚，你唔會咁怕。OK， 所以我哋一定要突出我哋嘅舒適地帶，我哋嘅 comfort zone。OK， 去做自己嘅本分，去研究，跟住去修心，去修行。咁我哋唔單止係 prepare for 死亡 ，also prepare for 生生世世。OK，right 啊 ，OK，咁我哋而家睇下第三個OK， 第三個咧就講佢咧就睇到好多 suffering。OK， 咁覺得咧自己咧就好多唔甘願。OK， 跟住講佢個 boss 咧講啲咩咧，佢又好多嘢好唔甘願呢個老細。佢啲講咩咧，佢又好多唔甘願。咁佢好多聲佢個腦入邊佢個定經哎呀好多嘢都去搏搏。不過咧係講老公都係老公講咩好多嘢好唔甘願。不過咧自己又唔敢出聲所以好多嘢焗住咁咧有時佢谷到咧，有時children 出氣攞 children 嚟出氣，所以佢覺得咧好唔啱啦。but and yet 佢又唔知點樣去消化佢消化依個咁樣就啱啦。如果呢些你係睇到好多苦咧，咁你就學啱啦，因為依個抽身咧係俾你睇，因為你抽身係睇情緒嘛。OK， 所以你係肯定睇到好多negative 嘅嘢負面嘅情緒嘅，你好多嬲親好多唔甘願好嘈個麥成日谷住忍住你係睇到好多呢啲咁嘅嘢依個就係啱我哋嘅 direction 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一睇到苦咧，跟住你會點？你會問自己啦。點解我咁多聲嘅，咁多唔甘願嘅咧？你會反問你自己 ，OK？ 跟住你有時就會諗，人哋咧做嘢做得咁甘願老細叫佢做嘢做得咁甘願，點解我唔甘願嘅？你會咁樣反問自己。咁有時你睇到啲人點解咧咁心胸廣闊，你咩都 OK 啦，千差啦，點解我又咁計較咧？係佢哋蠢我係冇計較有時都係會有咁樣嘅諗嘅，或者有時我哋做嘢，事頭叫我哋做嘢，我哋又 stress 到去死一少少唔好blame 自己blame 落去死咁有啲人又唔會喎，我話知佢又好輕鬆喎，做咩佢哋又咁放得低呢？唔會太過 stress 自己放工啦，唔需要做到我哋放工都要啲有時啱冇？點解我哋又咁執着咧？咁樣，咁你會問呢啲問題咧？咁就啱啦。因為咧，你就會揾個究竟啦。你需要一個答案。個答案係點樣咧？